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屯門錦輝花園，一個中層多室嘅單位咧，做呢、進行呢個係油漆嘅工程嘅。介紹下今次主要工程內容係乜嘢啦？有全屋嘅地台咧，係重新就打拆啦，新做嘅，飾面磚、地腳線。由於今次咧，已經做晒保護。未睇到完成想住，我哋入屋再睇下詳細嘅做法啦。有天花、牆身，全部咧都係油漆橙底咧，新做嘅。房啦，有3間房，第一間房都係啦，橙底、天花、牆身。其實而家師傅咧亦都進行緊呢個油漆批盪嘅過程㗎啦。好啦，第二間房都係啦，天花、牆身全部橙底新做。第3間房，天花、牆身全部橙咗舊嘅油漆，新做。地台都係新做地磚、地腳線。到廁所咯喎，廁所咧都係啦。舊有嘅飾面磚咧已經全部打走晒㗎啦。泥水批盪，飾面磚，呢啲我哋叫做港雲石啦，磚都相當靚嘅。師傅嘅手工都唔錯，非常好。好啦，水管即係洗面管啦，將會都係度身訂做㗎啦。水喉新做，座廁啦、企缸啦，將會咧都會有個浴屏嘅。呢度有個吉位，都係非常之實用。稍後嘅時間咧，我哋就會update埋啲完成相，俾準備想翻新嘅朋友。